度咧要特別多謝我哋文藝會嘅會長李世燕區議員，咁為我哋嘅樂團咧解決咗好多資源嘅問題啦，贊助咗好多嘅樂器，好多謝張麗珠校長，咁不遺餘力揾咗好多支持嘅學校機構，由零到而家付出咗好多時間同心血，咁都好多謝我哋嘅主席林廣輝校長，咁由宣傳上佢做咗好多工作，俾我哋好多嘅支持。我哋喺度都要好多謝我哋支會主席黃碧嬌區議員大力支持我哋推廣我哋今次嘅樂團。咁喺呢度咧，我哋想邀請